人生短短幾十年，究竟咩叫人生？咩叫金錢？咩叫財富？我唔敢講自己好成功，但係亦都唔會係失敗嗰個啦。人嘅一生唔係話生出嚟就係好完整、好完美，有啲人係有某些嘅缺陷嘅。每一步咁行住落去，你會睇到不一樣嘅你。萬人嘅世界，你付出少少嘅幫忙，但對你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回報。可以同失明嘅人做朋友，唔係一種負擔，唔係一種壓力，係一種光榮。嗰種光榮由內心發出嚟嘅，同埋你會感受得到嗰種磁場啊，不一樣嘅磁場，一個好童真嘅真心嘅笑容，我哋見得到。雖然我接觸佢哋盲人唔係好耐，但係我完全嗰個全日我係感受得到嘅。佢哋一次都冇話要求你扶我啊，去廁所啊，你幫我買嘢食啊，你幫我埋單，你幫我俾錢啊，各樣用正常人嘅活動，佢哋都冇要求，係我哋主動伸出我哋嘅友誼之手去幫佢嘅啫。同埋我最記得，最後翻到吉隆坡嘅時候，Mr. Lau 佢都係自己嗌夾卡。我有問，需唔需要我再翻去夾檔？佢講唔需要，佢哋已經懂得獨立，比我哋正常更加之